嚟緊咧好快咧就會係全運會啦，就將會喺11月9號咧到21號咧就喺我哋大灣區裏邊舉行。嚟到廣州咧就順便睇一睇咧全運會嘅場地嘅安排啦。嗱，我而家身處咧就喺天河體育館嘅，佢哋都為到全運會咧就作出咗好多嘅準備喎，包括咗咧係翻新咗佢哋一個嘅大嘅球場啦，亦都係翻新咗佢哋一啲室內嘅場館嘅。嚟緊廣州嘅天河體育館咧，佢哋咧亦都會進行一個咧女子嘅足球比賽啦，同埋殘疾運動會嘅開幕式嘅。除咗係佢哋嘅室外場館以外咧，室內咧亦都會進行咧呢個乒乓波嘅賽事，大家咧就千祈唔好錯過啦。準備全運會嘅工作咧，大家都如火如荼嘅。每一個地方，包括咧廣州啦、深圳啦、澳門啦、香港啦等等咧，希望迎嚟一個咧節儉得嚟咧，但係同一時間咧係搞得精彩嘅全運會嘅。咁希望大家咧香港市民啦，密切留意住呢個票務嘅安排咧，都入場為我哋香港隊、為國家隊打氣。激情全運，活力灣區。